歡迎大家嚟到爆冷嘅線路心水鳩粗人啫。啱過呢個星期日嗰個 HKIR 啊，咁就碌柒，屌你兩尾，輸錢啊！小喇叭啲馬真係麻麻地啊！早水心水，小弟又捉唔到嘢啦，咁就開前面嗰個勁進田雞又得個着單，連哥咧按刀百威多贏咁啊，都抵嘅嚇，好分嘅呢兩條都。咁啊，希望嚟緊呢一個星期幾啊，星期三嘅賽事咧，可以幫大家揾到啲早水冷嘢爆冷啊！時關阿連嗰隻安刀咧，咁啊食全餐係有得分嘅，時關就分第3名嗰隻丁冠豪小喇叭。咁望一望星期三嘅賽事咧，咁有啲拆咗，大家可以留意下第3、第5、第7場嘅4班1200米啊！啲人話4班又塞大車啊，咁啊嚟緊星期日咧，見到佢個報名表已經出咗啦，11場日馬真係有啲趣嘅。睇翻星期三先啦，咁就拆咗線，大家留意下啦。跑9場賽事啦，咁就逐個倉同大家數一數咧，咁就廖康明冇線嘅。方錦柏除咗拆咗線之外咧，就有啲同珠同場線啦。咁跟住沈集成啊冇線嘅嚇，望翻呢啲咩年幸運係咪要還中介啊？上次潘頓媽就撲街。嗰個希斯光頭丁咧有隻叫中國森保出嘅，咁就同珠同倉啊，吉星騎士上次都少許走光啊，睇下到時點開點玩啊！人渣良咧就有條線係雙贏同埋騰龍四海嚇，咁又有趣嘅呢條線。跟住再數下，咁就比較靜嘅告東尼啦，咁啊啱啱星期日咧嚇，咁啊美麗就擺晒喺同一個倉裏面，以為有一跑。點知咧一隻都冇可能食，咁啊有隻聖萬金退出啊！大家留意翻我呢個圖咧，係按今朝9點鐘開始張嘅，咁所以就冇擺到嗰個補出馬咧。伍鵬志嗰隻叫咩添開心啊嚇！大家留意下班德利騎嘅，咁就冇得幾條線嘅嚇。咁啊除咗拆組之外，呢個至尊完美咁啊射住大回報啊！大回報亦都有啲叫包裝嘅概念，同主同場嘅包裝就係金須永騰同埋呢隻包裝旋風嘅。呂健威仲有一條線係叫巴閉佬啊，同主同倉巴閉佬巴閉王，仲有呢一隻叫巴閉哥啦，咁啊可以望喺3，大家會明地嘅。事關呢一個巴閉係咧，就射咗落去南區之星身上嘅，而南區之星亦都有同主同倉概念，就係本領非凡啊！咁啊，大家可以留意下呢啲線路，到時呢個羅富全倉會點玩呢？姚本輝冇線，咁就蘇偉賢冇線啊。伍鵬志咧，頭先講咗係包裝啦，咁啊賀賢有條線就係勁進望咗呢件衫冇少許火滾咁啊，勁進良區勁進王者啊。咁跟住就偉達啦，呢條線就係銀兩豪俠射上啊 ，sorry 係呢隻叫威德勇士射上去嘅金進星，同埋呢隻叫一支箭，咁就2個唔同嘅馬系，所以大家留意下，擺咗個黑色圈喺度圈住呢個大團體馬啦，咁啊幾有趣嘅呢條線，我覺得就阿蔡冇線啦，頭先尤達榮呢一度有隻勁進王者啦，佢又數落去黎超星就頭先講嗰個大回報嚇，咁啊亦都係一個叫大團體馬系，咁啊大家值得留意下嘅。咁就徐宇石頭先講咗呢條線啦，咁就鄭俊偉講咗噶啦。咁其實整體好多線，今次揀咗一條線咧，就係呢條赤峰旗同埋閃光燈啊。嗱，咁啊可以望翻丁冠豪嘅陣容，就係閃光燈黃牌、有色光輝黃牌，繼續數落去寶城智星啊專家同埋一隻永勝金區嘅。嗱呢條線咧，我揀到咧應該係賭丁冠豪嘅。嗱，第一望下佢個陣咧唔差嘅，上次大樂飛撲街跑第4嘅專家啦，咁啊今次跑1000，事關專家呢隻馬跑1000係唔錯應該嚇。咁啊金須永騰咁就跑長途2200，周俊樂嚇繼續用呢個組合應該都唔差嘅。咁數晒成紮馬咧，有色光輝上次1650後追上嚟，個勢又非常勁啊，跑第4。咁數下，其實閃光燈係咪應該有數定冇數啊？定係到翻赤峰旗咧？嗱，咁就稍稍望一望赤峰旗呢隻馬咧，咁就嗱望下佢嗰啲血統啦，因為事關咧血統都係一個好緊要嘅位置嚟嘅。嗱，咁啊同父係咧有包裝大獎唔使講啊，呢隻馬1650就跑馬地撚嘅。
咁又天同落呢個短少少啊，但係呢隻馬又跑泥，上次跑泥就有個河 B 仔甩咗，咁啊搞到隻馬跑得唔好啊。自力更生呢亦都係長途唔差嘅馬嚟嘅。其實講真，呢隻馬仲有同父系有目共賞呢啲咧，長應該唔差嘅，佢嗰啲所謂嘅氣量啊、B Glue 嗰啲嘢啦嚇。咁但係要揀咧，其實有啲頭痛，因為最近揀馬咧好似冇乜方向感，但係遺漏咗一樣嘢咧，就係睇下嗰啲馬仔嘅嗰個體重啊嚇。今次想同大家望一望下啲體重嚟捉下馬。嗱呢隻嘢咧，上次就個頭罩甩咗啦，個 H 係咪啊？好似啊，咁啊搞到隻馬跑得唔好，唔專心定點啊，輸咗。咁啊最終就係話佢帶得唔好啊個套，咁所以就 DQ 咗佢啦啊，咁就買咗佢有錢退。今次用何澤堯。咁數下呢隻馬咧，今次跌25磅啊！事關你講緊呢一隻馬上次出賽咧，係10月7號啊！隔咗幾日，差唔多都叫做跑嘅嗰日，隔咗10日再跑，有冇料到？有冇揸拿咧？講真，真係數唔到佢喎，老實就嚇。赤峰旗呢隻馬，咁又何澤堯嚇，小弟先唔 comment 呢條友啦。咁但係望到跌25磅，相對呢隻閃光燈跌10磅啊，古靈精怪。咁但係我偏向咧想投住閃光燈呢一隻馬。嗱咁呢隻馬咧，班德喺手上面咧就一 win 一 pay 啦，咁啊潘頓一個 win 啦嚇，1400跑到嘅1650呢隻馬可能力有不逮啦，咁又叫做都叫4.9倍嘅獨贏啦，應該唔係大熱嚟，我估佢。其後一直都係俾班德禮撚住嚟跑嘅，上次又跑1400咧，今次又轉過嚟谷草跑1650。嗱，賭一條同主同場線咧，小弟相對我比較喜歡咧，就會係玩呢一隻叫做閃光燈嘅。再喺下方家柏個陣容上面咧嚇，咁啊可以望到呢一隻叫做赤峰旗啦嚇，打咗個優先出賽權啦，咁啊唔知出嚟減分點咧。最近你可以望翻下方嗰啲套路咧，類似嗰隻叫做乜鬼啊？保研得啊，跟住嗰啲武士嗰啲啊，一直都係密跑，然之後減分落4班，輸多場，跟住先偷你雞嘅。唔知呢啲赤峰旗會唔會又係呢啲咁樣死人套路啦嚇？咁但係好明顯咧，呢隻馬長係有根據，泥亦都有根據嘅，所以咧呢隻嘢跑馬地咧嚇，有可能都要望一望嘅。但係班德禮咧，今次就想賭一賭啦，可以再望下呢條友啦。丁冠豪專家啊，咁又風起雲湧蘇偉賢補出嘅嗰一隻叫做添開心，就唔知佢咩料啦。但係閃光燈咧，同主同場咧，我傾向比較喜歡賭佢。即管 try 睇下今次會唔會有機會閃光燈爆個靚爛啦！屌你老味真係〜